今日要示範嘅呢，就係高速薯仔炆雞。咁材料呢，就有薯仔啦、洋葱同埋雞。雞呢，我又係預先將佢切好之後呢，就將佢用調味料醃咗先嘅。如果唔係，都講好多次㗎啦。用高速煲呢，佢可以快啲令到啲食物變腍。但係味道就未必咁快可以入到，咁所以咧你就要預先自己將佢醃咗先咯。跟住料頭咧就有薑片啦，同埋蒜蓉嘅。咁而家我哋首先將嗰啲薯仔爆香咗先，爆香薯仔之後咧就將佢撈起。然之後就再爆香啲雞，咁爆香完啲雞之後呢，咁就再放翻嗰啲薯仔落去嘅，因為啲薯仔如果冇爆香過呢，佢會比較容易爛，同埋如果你爆過去呢，就會香啲嘅。咁而家燒熱咗個鍋先，跟住落啲油。落薑，少少蒜蓉，跟住就1半份量嘅洋葱。爆香咗嗰啲料頭之後，就落薯仔，爆到啲薯仔咧轉金黃色啦，咁就可以撈起佢啦。即係你爆完之後，嗰啲薯仔會金黃嘅轉咗，咁然之後咧，而家開始就爆雞㗎啦。頭先講漏咗咧，就係個鍋咧爆完薯仔之後都要洗下佢先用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薯仔嘅澱粉質咧，佢會黐咗喺個底度，都會有少少啡啡地嘅。咁就洗咗個鍋，跟住而家就爆啲雞。咁我已經燒熱咗個鍋㗎啦，咁就落啲油。跟住就落薑，然之後落啲雞，加啲洋葱上去。睇下啲雞爆成點。
佢金黃色之後咧，就可以落薯仔同埋加上湯噶啦。你睇下而家金黃色嘅。加埋啲薯仔落去，之後落上湯，個手勢咧就係由下面咁樣兜佢上去，咁佢就會勻循啲咯，同埋冇咁容易黐底嘅。加完上湯之後係點嘅樣嘅咧？就係咁。然之後咧，我都係用2度嚟燜佢嘅。咁我都係大約燜10分鐘到啦。咁而家要等呢度升氣。好，而家佢呢度升到6線啦，咁我就將佢轉細火嚟燜。咁大約燜10分鐘到啦，即係隨你自己個人中意，有啲人係會揀8分鐘嘅，咁我今次都係10分鐘咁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10分鐘之後就會熄火，等佢減壓，然之後就可以開煲蓋噶啦。好，而家夠鐘熄火。咁就要等呢一個降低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開煲蓋睇個成品㗎啦。好，佢而家降低咗，咁我都開蓋之前都要擰佢排返少少氣嘅，如果仲有嘅話，咁可以開得㗎啦。成品呢係咁嘅，咁我筆佢出嚟，再影張相先。